哇！張相好似棒棒堂嘅王子啊，好靚仔啊，好想識佢添。哇！呢張好似威廉啊，如果識到佢就好啦。哇！呢個咁靚女嘅，台灣美眉咁樣喎。咦？呢個好似 baby 喎。咦？仲有 MSN 添，等我 at 咗佢先。at 啊 at 啊 at 啊。好，同佢講嘢先。咦？有人 at 我喎，睇睇先。Hi，可以同你做個 friend 嗎？可以啊。點解你有我 MSN 嘅？吓？點解？你問我點解有 MSN？我睇咗你個 Kusa 啊嘛。你好可愛啊！梗係啦，我用 Photoshop 執咗好耐㗎啦啲相，多謝晒啊！咁你有冇用開 Kusa 㗎？咦？你想睇我 Kusa？冇問題，大把靚相。有啊，俾個網址你啊！哎呀，就嚟夠鐘啦，行快啲先。咦？好似有人喎，裝下先。啊？佢就係小英，唔係好似 baby 嘅咩？點解會咁㗎？睇住先，應該就未夠鐘，應該唔係佢啦，要佢打電話喎。咦？弊啦！小英打嚟，真係佢啊！點啫？聽唔聽好咧？唔聽啊！咁樣衰，我走